平時就係忙鋪頭嘅嘢已經好唔得閒啦，我仲邊有時間同心機去經營我個 IG 啊？好啦，就算真係俾我有時間啦，我都唔知要出啲咩好，好似呢淨係可以介紹下產品同服務，除咗呢樣之外，我真係唔知可以出啲咩喎。咁啊唯有求其咁樣去出咯，結果出完啲 post 又靜英英，又冇咩人 like 同留言，真係嘥心機同埋嘥時間。唔知大家係咪都面對緊呢種情況呢？其實你有呢種情況呢，並唔係因為你文筆唔好，只係你唔識得用啱嘅方法同工具去幫你自己嘅啫。所以今日呢，我會同大家去分享一個方法同埋工具，教你哋點樣可以輕鬆用1日嘅時間整到1個月嘅 IG post 出嚟嘅。而呢個方法亦都係我哋學生一直用緊嘅方法嚟嘅。咁如果你哋唔想錯過呢個精彩嘅內容，就記得睇到最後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Ecom Planner 嘅阿 Jan， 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喺呢段時間呢，我哋都收到唔少人嘅關心啦，就問我哋點解咁耐都冇出片啊，係咪唔 run 啊？咁放心啦，其實呢，我哋呢一個 channel 呢係會繼續咁樣 run 落去嘅，只係我哋呢一排呢忙住去優化我哋嘅課程，所以先少咗同大家見面嘅啫。咁我哋嚟緊呢都會勤力啲出翻多啲片俾大家，同大家呢繼續分享更加多點樣可以喺網絡上更加有效咁樣推廣你嘅生意嘅。如果你唔想錯過我哋任何嘅資訊呢，記得就訂閱我哋啦，同埋記得撳埋隔籬嘅鐘仔啊，咁我哋一有新片 update 嘅話呢，你就可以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噶啦。好啦，整 IG post 呢，睇落去好似好簡單咁樣啦，都係揀幾張相拍下片，然後寫幾隻字咪出得咯。但係呢，當我哋真係想認真呢，透過 IG 呢個平台去 sell 我哋嘅產品、我哋嘅服務嘅時候呢，你就會發現呢，你自己呢會用咗好多時間去出 post 啊，有時出下直情係連主題都諗唔到嘅，淨係識得一味咁樣去介紹自己嘅產品啊、自己嘅服務，結果咪搞到自己啲 post 都好悶咯，又冇咩人同我 like 啊 comment 咁樣，成日都好似自己同自己講嘢咁樣。有時呢，諗下自己都唔知自己出 post 係為咗啲咩嘅。所以如果我哋係有一套又快又有效嘅出 post 方法呢，係非常之緊要嘅。咁我哋今日呢會同大家去講解2個重點嘅。第一點就係會同大家講點解 IG 貼文嘅文案咁重要，而第二點呢，我哋就會同大家去講翻究竟我哋可以用啲咩方法先可以提升10倍嘅速度去製作我哋互動率極高嘅 IG 貼文嘅。咁我先講下我哋 IG 貼文入面嘅文案點解咁重要先啦。因為呢，文案呢係我哋同觀眾嘅最主要嘅溝通渠道嚟嘅，我哋係可以透過文案呢將我哋嘅產品啊、我哋嘅服務嘅好處呢傳遞俾觀眾嘅。咁所以呢，如果你能夠將文案寫得好呢，你係好容易呢令到觀眾喺咁多嘅 IG post 上面呢對你篇貼文呢有興趣，從而間留意到你嘅。咁我就舉個例子啦，就當你喺 IG 嗰度開咗一間寵物用品店咁樣啦。如果你打算出一個 post 去介紹你嘅玩具嘅時候，咁你會點樣寫呢？我諗應該有好多人呢會咁樣寫嘅。首先呢，就會先介紹下呢一個玩具究竟係用啲咩物料整啦，然後呢，再講翻呢一個玩具嘅尺寸係幾多啦，幾多 cm 乘幾多 cm 咁樣，然後呢，再寫埋個價錢啦，最後呢，就會去呼籲翻話如果你有興趣就 DM 我哋啦咁樣。我諗應該真係好多人都會咁樣寫嘅。不過呢，你換位諗下，如果你係個觀眾，你見到一個咁嘅 post 嘅話，你會唔會俾佢吸引到呢？我諗未必啦，除非你個玩具真係好少見好特別啦，咁我都會停低望多幾眼嘅。但係呢，大部分呢，望一望呢，基本上就會碌走噶啦。咁點解呢？因為呢，觀眾係好難呢可以喺呢一啲冷冰冰嘅資訊裏面呢去感受到你個玩具嘅價值嘅。反而呢，你俾一啲咁資訊性嘅內容佢嘅話，佢好快呢就會專注喺呢一個玩具個價錢上面。咁如果你稍為將個價錢 set 得高少少嘅話呢，其實佢哋呢就好快碌走咗，或者佢哋會去直接 Google 嗰度 search 下睇下有冇其他寵物店都係賣緊呢一個玩具嘅。咁但相反，如果你能
能夠咧喺內容裏面咧寫得貼切啲啦，等佢哋咧發現咧同佢有關係嘅話咧，咁成件事又唔同晒噶咯喎。咁我攞翻同一個玩具嚟講啦，如果你能夠寫呢個玩具嘅時候，你講話原來呢一個玩具咧係用一個抗塵物料去整嘅，咁狗狗咧喺地上面去玩呢個玩具嘅時候咧，就唔會咁容易黐到成嘴都係塵啦。咁你咪唔使驚佢食到污糟嘢，肚痛唔舒服咯。如果你係一個有養開狗嘅人嘅話，你一望到呢一個內容，你其實好快就會專注咗呢一個 post， 停低望多幾眼嘅。同時間，因為我已經講咗一個會買玩具俾狗狗嘅主人咧，佢哋平時嘅顧慮係啲咩？你已經好快就去解答到佢啦，佢咪會想再知多啲有關於你呢個產品嘅資訊咯。究竟點樣買啊？點樣買法先可以平啲咧？等等嘅資訊。咁除咗呢樣之外咧，我哋文案咧仲可以幫我哋咧同觀眾有效咁樣建立信任同感情嘅。咁我再攞翻頭先寵物店嗰個例子嚟講啦，例如出 post 除咗介紹我哋啲產品，我哋仲可以去分享一啲關於寵物得意嘅短影片啊，或者一啲故事。咁呢個時候咧，觀眾其實好容易咧就會透過你呢一啲 post 咧同你產生共鳴。咁喺呢個過程咧，佢慢慢就會同你增加咗信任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睇到啦，喺 IG 貼文入面咧，文案真係扮演緊一個好重要嘅角色。所以當我哋咧有一個好紮實嘅文案咧，我哋之後再用一啲圖片啊、影片等等嘅唔同形式去發佈咧，好自然你嘅文案咧就會有人同你互動，甚至咧好容易就會有人同你買嘢噶啦。不過我咁講梗係講得輕鬆啦，如果真係寫到個好文案就話啫，但係事實上當我真係想做嘅時候，你就會發現一啲都唔容易嘅，淨係要諗觀眾究竟關心啲咩，都可以嘥咗我哋成日嘅時間，都諗唔到出嚟嘅。所以咧，依家我就想同大家去講第二個部分，究竟我哋點樣先可以提升10倍嘅速度去製作互動極高嘅 IG 貼文啊？好啦，咁講到點樣去提升呢？咁我哋首先就需要清楚知道成個背後嘅理論係點樣，然後我哋先再用一啲適合嘅工具去幫我哋搭建一個 IG 嘅管理系統。當我哋搭建咗呢個系統嘅時候，我哋就可以輕鬆咁樣整到一篇篇高互動嘅 IG post。咁我哋喺開始講呢個理論之前，我哋就要去諗一諗啦，點解我哋每次整 IG post 嘅時候會咁難咁嘥時間嘅咧？但其實文案之所以難整咧，唔係我哋唔識寫嘢，而係我哋唔識得去將呢一個步驟去流程化咗佢。咁即係咩咧？我哋咧可以簡單將呢一個流程分為咗4大步驟，就係規劃、行動、分析、優化。我哋一開始需要去規劃翻我哋呢一個月究竟係想做到啲咩目的嘅，之後我哋先會再跟住個目標一步步咁樣去整一篇篇嘅貼文，令到咧我哋可以順利做到我哋想要嘅效果。當然啦，我哋整完個貼文唔係完嘅，喺過程當中咧，我哋都需要去分析翻同埋去觀察翻我哋發佈咗嘅貼文嘅成效係咪真係去到我哋預期想要嘅效果。如果做唔到，係要點整咧？我哋係要點樣去調節先可以做到我哋想要嘅效果咧？我哋就步步咁樣去分析，最後我哋就會再喺下一次整貼文嘅時候再去調整翻我哋嘅內容同方式，令到我哋係更加容易做到我哋想要嘅目的嘅。咁你如果本身對整 post concept 都冇乜嘅時候，你係呢個時間係需要去學點樣去整 IG post 啦，去當中有一啲咩技巧需要注意，呢啲你都需要學嘅。咁可能你就會喺行動嘅過程就會比較吃力。咁成個理論就係咁樣樣啦。當我哋咧一開頭規劃咗我哋想要做到嘅目的，我哋就會去實際去行動。行動咗之後咧，我哋就會再去分析究竟我哋有啲咩地方做得好，做得唔好嘅。最後咧，我哋就會去優化，慢慢咁樣去改善。咁喺成個流程你不停咁做咧，你就會越做越好啦。相信大家聽到嚟呢度咧，都大致上明白成個流程背後嘅理論係點樣樣噶啦。咁但係我哋淨係明都未夠嘅，我哋呢個時候咧就需要去用一啲工具幫我哋去搭建呢一個流程。而我自己用緊嘅咧就係呢一個 Notion 嘅軟件去幫我搭建呢一個嘅管理系統嘅。咁我之所以會揀呢一個軟件去幫我整一個管理系統咧，並唔係冇原因嘅。佢裏面咧有3方面咧比較優勝，令到我去選擇佢嘅。咁第一咧就係佢嘅客製空間咧係非
常之大嘅。咁我哋就可以好容易因應我哋唔同嘅情況、唔同嘅目的咧，去砌翻一個個唔同嘅管理系統。咁 Notion 咧，佢自己本身咧都有好多一個個唔同嘅 template 嘅。咁我依家咧就帶大家去睇一睇佢有啲咩 template 先。咁你都見到啦，佢有好多唔同嘅模板咧，係俾你喺唔同嘅情況去用嘅。例如你而家係翻緊學嘅，咁佢都有一啲學生嘅 dashboard 啦，可以俾你追蹤翻你每一堂嘅學習嘅進度啦，亦都係相對應嘅位置去 mark notes 啊咁樣嘅。咁如果對我哋依家做生意嘅人嚟講咧，佢嘅 work templates 咧就會比較啱我哋用多啲啦。咁你都見到啦，佢都有個 projects and tasks 嘅 template 啦。咁喺我哋日常管理裏面咧，我哋係真係有好多 to do list 要做嘅，有唔同嘅 project 要去追蹤啦。咁我哋咧就可以透過呢一啲嘅 template 去幫我哋有效去管理翻究竟我哋做嘅進度去到邊啦。所以其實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去揾一啲比較啱用啲嘅 template 啦，然後咧我哋再因應自己嘅實際情況去做一啲加加減減，去修改成啱我哋自己用嘅 template 嘅。咁第二點咧就係因為呢一個軟件係免費嘅，咁雖然咧你見到佢有唔同嘅收費方案啦，但係其實佢哋每個方案之間咧，其實最大嘅出入咧係可以容許其他賬戶咧去到你嘅賬戶裏面去做一個共同編輯嘅啫。咁如果你自己本身都係一個 one man band 或者你個團隊根本唔係大嘅團隊咧，你其實係可以考慮直接用佢嘅免費版本已經夠用噶啦。因為佢免費版本咧，除咗分享方面係有啲限制之外咧，佢其他功能上嘅搭建咧，基本上係冇任何嘅限制。我哋大部分會用到嘅功能咧，都可以喺免費版本用到嘅，而我自己都係用緊免費版本嘅。咁最後一點咧，就係呢一個 Notion 咧係可以俾我哋咧跨裝置咁樣使用，即係咩意思咧？即係我可以咧將呢一個 Notion 嘅 app 咧係 download 落手機嗰度啦，亦都咧可以同時間喺電腦度 download 翻 Notion 呢一個 app， 咁就可以方便我哋咧隨時隨地去管理翻我哋所做嘅嘢啦。就好似我平時行下街，突然之間諗到一啲 idea 可以出 post 用喎，咁我咧就可以直接打開我手機上面嘅 Notion app 啦，去 mark 低我相關嘅 notes。之後嗰幾日我真係有時間去坐喺度整貼文嘅時候，我就可以打翻開我嘅電腦啦，喺電腦上面嘅 Notion 嗰度去睇翻我前幾日所諗到嘅 idea， 再完善翻我嘅文案內容，咁樣都得嘅。咁樣一嚟咧，我哋就可以咧好方便去隨時隨地去管理我哋所做嘅內容啦。咁我嘅管理系統係點樣樣咧？咁我嘅管理系統咧就係呢一個啦。咁呢一個咧唔單止係我哋自己用緊嘅，亦都係我哋學生一直使用緊嘅一個管理系統嚟嘅。咁我今日咧就想透過呢一個管理系統同大家去示範一下，究竟我哋平時係點樣去管理翻我哋嘅 IG 出 post 嘅程序，令到我哋成個流程咧可以更加流程化嘅。咁我都簡單咁樣講解下啦。我哋頭先講到第一個流程嘅步驟咧，就係規劃。我哋規劃定我哋呢一個月要做到啲咩效果，究竟我哋要出幾多個 post， 點樣出發等等嘅呢啲規劃，我哋都需要喺第一個步驟做咗先嘅。所以我就喺我自己嘅呢一個 IG 管理系統裏面，喺 homepage 嘅位置咧，我哋就已經 set 咗一個目標設定嘅。咁我就會喺呢一個位置咧去設定翻每一個月嘅目標啦。例如我依家呢度睇到啦，3月份咧我就設定咗個目標係增加粉絲100個嘅，然後我再規劃翻我究竟呢個月可以出到幾多個 post。例如我 plan 咗我自己16個 post 啦，咁我就會再去規劃埋唔同嘅貼文嘅內容類型，究竟係想點樣分佈法。咁我哋已經規劃咗我哋嘅內容分佈有幾多啦，今個月要發佈幾多貼文之後咧都仲未夠嘅，我哋就會去到下一個部分。咁呢一個部分咧，我哋就會繼續去規劃埋我哋呢16篇貼文唔同嘅類型，究竟喺邊一日發佈啦，同埋幾多點發佈嘅。咁我哋呢啲基本資料都規劃好晒啦，我哋就會去到下一個階段，行動階段啦。咁行動階段咧就真係實實際際去製作貼文嘅，咁就會去
去到下面我哋呢一個部分。咁呢個部分咧就叫做內容的製作啦。咁你會見到佢係一行行咁樣嘅。咁最主要咧呢個部分咧，我哋係攞嚟去追蹤翻每一篇貼文佢嘅製作進度去到邊。咁你見到啦，第一行咧佢係寫住 no 狀態嘅。咁呢一個咧就係當我哋喺上面嘅部分咧去規劃咗嗰16篇貼文，而我哋未開始正式寫內容嘅話咧，咁佢全部咧都會擺晒喺呢一個位置。咁當我要開始寫佢嘅時候咧，我就會將佢拉去隔離嗰格構思。咁你會見到唔止係構思嘅，咁你會見到有編寫中啦、等待發佈啦、已發佈同埋暫時擱置，仲有封存嘅。呢啲唔同嘅狀態咧，就會因應翻我嗰一篇貼文整到咩情況而去擺翻。咁呢個時候我就可以一眼睇晒究竟我呢16篇貼文有啲咩做咗，有啲咩未做，有啲咩係已經到發佈日子啦，我要嗱嗱聲去做晒佢嘅。咁我哋就可以好有效咁樣去管理翻我哋每一篇貼文啦。好啦，咁當我哋咧開始實際去寫嗰篇貼文咧，我哋就可以咧去揀翻嗰篇貼文撳一下啦。咁就例如我而家整第一篇貼文啦，我就會喺呢度撳一下。咁當我撳咗之後咧，你會見到隔離咧就會 show 咗個畫面出嚟嘅。咁我哋咧就可以直接喺呢一個畫面入面咧去開始寫我哋嘅貼文啦。咁你都見到我呢度咧會有一啲字啦。其實咧佢最主要嘅作用咧就係我寫文案嘅時候咧，佢去提醒翻我究竟要寫啲咩，每一個步驟係啲咩嘅。因為咧我哋每次製作貼文嘅時候咧，其實都會有一啲既定嘅步驟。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呢一啲步驟咧製成一個模板，咁當我每一次真係要寫嘅時候呢，佢就會顯示出嚟，去逐步提我要做咩啦。咁就好似我依家呢一個咁樣啦，我哋會一開頭去提自己究竟我哋呢一篇貼文嘅主題係啲咩啦，然後再去提自己究竟我呢一篇貼文個傳遞信息係啲咩，要傳遞啲咩信息俾觀眾啦。之後呢，我哋就會再去 set 翻個題目啦，然後再用唔同嘅文案框架去寫內容。最後再去將啲 hashtag 填上去，都未完嘅。去到最後我都會有一啲檢查表啦。咁呢檢查表就係一啲出貼文嘅時候需要提到自己有啲咩需要關注嘅地方啊，等等呢啲呢，我哋就會喺呢一個步驟呢去寫埋落去，然後去提翻自己究竟有啲咩做咗，有啲咩未做。咁呢個流程你唔一定要跟我哋嘅。咁如果你不嬲都有一個既定嘅流程嘅話，你可以直接呢好似我哋咁樣擺落去，咁樣去提自己就得噶啦。咁仲有一個題外話啦，咁 Notion 咧除咗佢係就咁管理之外咧，其實佢哋都有一個叫 Notion AI 嘅。咁呢一個當然係一個付費嘅服務啦。咁佢一開頭有免費嘅 quota 啦，你都可以去試下用嘅。咁我哋只需要撳 /AI 啦，然後就會彈咗出嚟啦。當你寫內容嘅時候咧，冇咩 idea 啊，或者你想轉一轉個語氣咧，你就可以透過呢一個 AI 嘅功能去幫你。你會見到啦，你可以叫佢改變你嘅語氣啦，或者去幫你去揾一啲 idea 出嚟嘅，等等你都可以透過 AI 去幫手，令你咧喺製作嘅過程咧可以更加快嘅。如是者咧，你每一篇貼文都係咁樣去做。咁當我哋整好晒咧，我哋就等待發佈啦。咁嚟到呢個狀態咧，我哋都仲未做晒嘅。記唔記得咧？我哋頭先所講嘅流程裏面，去到行動之後，下一個部分咧就係分析。所以咧，我亦都係我自己呢一個管理系統裏面咧，整咗一個成效分析，去記錄翻我每一篇貼文發佈咗出去之後嘅數據係表現成點嘅。例如啦，我哋去記錄翻啲 like 數啊，或者我哋曝光率啊、觸及率呢一啲嘅數據，我哋都可以記錄去擺喺呢一度嘅。咁其實你可以直接喺呢一度整一啲 table 去直接 mark 都得嘅。咁但係因為我自己咧記錄嘅數據咧就比較多啲啦，所以我為咗方便去 mark 同去睇咧，咁我就直接咧用咗 Google 嘅試算表去幫我記錄呢一啲嘅 data 啦。然後我再將呢一個表格嘅連結咧放喺呢一度。咁我每次咧想去查看呢啲數據或者去記錄呢啲數據嘅時候咧，我只需要去翻 Notion 呢一度去揾翻成效分析呢一個位置去撳翻佢，我就可以直接去打開個 file， 就唔需要咧下下去到 Google Drive 度慢慢去揾翻個 file 出嚟啦。咁除咗呢一樣啦，你其實平時啲文件上嘅管理，你都可以用呢一種形式咧，用 Notion 去幫你管理嘅。咁我哋分析咧
唔係純粹將啲數據記錄完咁就完嘅。我哋分析嘅過程咧，我哋仲需要咧去反思啦，去檢討翻究竟自己有啲咩做得好啦，有啲咩做得唔好。所以咧，我哋就需要去整一個反思報告，就好似呢一個咁樣啦。我咧就會去分析翻啲貼文，究竟有啲咩貼文做得好，有啲咩貼文做得唔好。同樣都會分析埋 Reels 啊、限時動態咁樣嘅，都係一樣去分析翻有啲咩地方比較做得好嘅。去到最後咧，我哋都會去整體咁樣去分析翻有啲咩內容咧粉絲觸及率會比較高啦，有啲咩內容咧係會觸及到比較多啲非粉絲嘅。咁等等呢啲分析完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更加清楚知道究竟我哋有啲咩內容可以做到咩效果啦。咁去到最後咧，我哋都可以去重新檢視翻究竟我哋喺一開始所設定嘅目標係咪真係做到啦。如果做到嘅話，咁當然好好啦，證明你嘅方法係啱嘅，可以諗再點樣再做得好啲。咁如果未達標嘅話，咁我哋亦都會喺呢一個步驟去反思翻究竟有啲咩地方做得不足，而導致我哋達唔到呢個目標。咁當我哋已經好清楚知道自己有啲咩表現得好，表現得唔好嘅時候，咁我哋喺下次製作貼文嘅時候呢，就會更加有方向知道點樣去優化啦。咁我哋就會喺呢個反思報告裏面所分析翻嚟嘅內容呢，應用翻落去下一次製作貼文嘅時候去做翻一啲改善咁樣啦。咁頭先都有講過啦，我哋呢個流程咧係不斷咁樣重重複複咁樣去做嘅，唔係話你做到去優化就完咗。我哋去到優化完之後咧，我哋就會去釐定翻下一個月我哋嘅具體目標係啲咩，然後我哋再去安排翻究竟我哋要整幾多個貼文啦，啲貼文嘅分佈類型係點樣樣，然後再 schedule 翻個時間，之後咧再逐篇逐篇貼文咁樣去製作。其實你就會見到成個流程就係不停咁樣做。咁開頭咧，你會覺得好麻煩、好辛苦嘅，又要分析又要檢討。但係當我哋咧慢慢咁樣去做落去之後咧，咁你會發現咧，你後面去 mark 數據啊，去做反思咧，只會越做越快嘅啫。因為咧，你已經係越嚟越容易去做到你想要嘅目標噶啦。咁我哋成個系統大致上咧就係咁樣不斷咁樣去 run 落去啦。咁當然啦，如果我哋喺平時咧可以做定一啲調查咧，係可以令到我哋成個製作流程咧更加快嘅。所以你會見到我嘅系統入面咧，會有一啲夢想顧客啊、顧客想法啊、hashtag 等等嘅呢啲調查咧，我都會將我收集到嘅資料擺晒喺呢一個系統度。咁當我要用嘅時候，我都有方法咧去隨時隨地揾佢出嚟，攞嚟應用翻落我嘅貼文裏面嘅。咁但係咧，我就喺呢個部分咧就唔再同大家去go through埋去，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做呢啲調查，點樣去收集啦？唔係嘅話咧，條影片就真係太長太累贅啦。因為咧，我淨係講緊呢一個系統點樣去實行出嚟啦，點樣因應你自己嘅實際情況去修改呢？我哋都講咗超過3個半鐘頭嘅。咁如果你真係好有興趣想學我哋呢一個管理系統點樣去用嘅話呢，咁你可以考慮加入我哋嘅課程啦。咁裏面呢都會逐步咁樣帶到大家嘅。Anyway 咧，呢個部分呢唔係我哋今日想同大家講嘅方向嚟嘅。咁我今次呢最主要呢係想同大家講，究竟 Notion 可以點樣去幫到我哋去實行我啱啱所講嘅流程規劃、行動、分析、優化。咁我都好希望咧，你哋可以參考到我哋呢一個系統咧，去用 Notion 製作一個屬於你自己嘅管理系統嘅。咁去到最後啦，我都想同大家去講翻啦，我哋喺整 IG 貼文咧個程序睇落去好似好簡單咁樣啦，加上咧依家 AI 又非常之盛行啦，令到我哋咧去整 IG 貼文嘅速度啊、時間上咧都真係輕鬆咗好多，容易咗好多嘅。不過如果你有真係落手落腳去試嘅話，你會發現到當我哋冇咩方向同埋諗法嘅話，最後咧我哋都冇辦法好清晰咁樣落到個指令俾 AI 啦，佢最後只能夠出咗一篇平平無奇嘅文案出嚟。咁試問又點樣打動到人呢？就算我哋掌握咗技巧啦，我哋再利用 AI 去幫我哋寫文案嘅時候，你都會發現我哋都係需要做最後嗰步嘅修改，去加入一啲人類獨有嘅情感同埋創意落去，先可以令到觀眾咧透過我哋嘅文案引起共鳴，從而咧同我哋一步步去建立信任同情感嘅。所以 AI 咧真係冇辦法完全咁樣取代我哋去製作文案嘅，佢只能夠咧去加快我哋製作嘅過程。當我哋冇
方向嘅時候，去俾少少方向我哋。但係歸根究底呢，我哋最終都要掌握成個製作 IG 貼文嘅過程，去製作一篇又一篇打動人嘅 IG post 出嚟嘅。咁如果你想學得更加多技巧，透過 IG 平台去推廣你嘅生意，透過你嘅 IG 貼文去將你嘅服務同你嘅產品去講出嚟，傳遞到去你觀眾面前嘅話，咁我哋依家咧都有一個免費講座俾大家嘅。咁只需要咧你哋去翻描述欄嗰度會有個連結，撳入去參加就得噶啦。咁如果你覺得我哋呢條片分享嘅資訊好有用嘅話，咁就記得 like 咗佢啦。咁仲有啦，我哋嚟緊都會 keep 住去分享唔同主題嘅內容啦。咁如果你哋有啲咩 topic 特別想知嘅話呢，咁你哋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同我哋講翻，咁我哋就會因應你哋嘅需求啦，去製作一啲你哋想知嘅 topic 同你哋去分享啦。咁我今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條片見。